爺啊，做咩成日都悶悶不樂啊？係咪我哋唔夠米派啊？夫人，自從我罷官返回原籍之後，正所謂日日行善，齋增報道，好事都算做之不盡啦。古語都有話，種善因得善果噶嘛。點解到今時今日，我哋李家連一點香燈繼後都冇呢？吓，我都係咁樣諗。老爺，你唔見我日日敲經念佛，都係為咗求上天保佑我哋生翻個仔咩？唉，仲有啊，夫人，有一日我喺市集嗰度，側耳聽到啲人話我對自己隱惡揚善，又話我嘅善心並唔係出自真心。如果真心為善，又點會連仔都冇一個？唉，如果上天有眼，神佛有靈嘅，就應該賜個仔俾我哋啦。不如咁啦，老爺。點啊？實行納寵，買兩個妾侍翻嚟，咁可以服侍你，又可以開枝散葉。老爺意下如何呢？唔得，咁做又點對得住夫人你呢？何況夫人你40都未出頭，仲可以生兒育女噶。不如咁啦，你我齋戒沐浴3日，一齊去永寧村北天台山國清寺拜佛求子。如果上天有眼嘅，話唔定我哋嘅願望就可以實現啦。好啊，咁一切就依從老爺嘅意思啦。善哉善哉，貧僧乃係國清寺住持聖空，知道李員外光臨敝寺參神拜佛，特來迎接。聖空方丈不必客氣，弟子今日前來貴寺係為咗喺佛前許願，求菩薩賜我麟兒繼後香燈嘅。員外乃大善人，不敢。我佛必然庇佑，請員外同夫人上香。好啊。皇天在上，弟子李茂春與妻王氏誠心向我佛禱告，叩求我佛保佑，賜我麟兒接續香燈。如果佛祖顯靈，弟子立刻重修古廟，再塑金身。老爺小心啊！我佛像跌緊落嚟啦！奇怪，本殿神像每個有成100斤重，何以無緣無故跌落嚟呢？員外，你冇事啊嘛？冇事。只係跌咗尊羅漢像啫，而且金身絲毫不損。善哉善哉，我佛顯靈，羅漢像墮地，此乃吉兆。員外一定生貴子嘅，到時貧僧一定向員外道喜。真係？係。如果係真有此事嘅，我就一定履行我許下嘅諾言。但求李家有後就好啦。你員外啊，恭喜你一剎得男喎！聽講話令郎出世嗰陣天有異象，係睇嚟令郎將來必成大器啊！多謝多謝。
不過講起上嚟，小兒臨出世之時咧，就真係紅光罩院，仲傳來異香陣陣，都唔知喺邊度嚟嘅。不過又奇喎，佢呱呱墮地之後咧，就不停咁喊，直到今日啊，成3日啦，都仲係喊個不停。講起上嚟啊，我都有少少擔心。回稟員外，外邊有位國清子方丈聖空嚟向員外道喜同送禮嘅。係咩？快請快請。係。聖空方丈，恭喜令郎平安啊嘛！多蒙關心，今番得子全靠神靈保佑。不過自從小兒出世之後，就一直不停咁喊，直到而家都未收過聲，都唔知點解。係啦，方丈有冇辦法解決呢？原來咁啊嘛！請員外抱公子出嚟俾老衲睇睇。但係小兒未過滿月就抱出嚟，恐怕唔緊要，用一張被仔包好佢，咁就可以不沖三波。有道理。一嚟抱公子出嚟。老爺啊，少爺仲係不停咁喊啊！令郎五官清秀，品貌清奇，見一見先啊！少爺一見到方丈就唔喊咯，真係奇怪啦！哎呀，你睇下仲笑起上嚟添啊！小哥兒莫耍笑，你嘅來歷知了。原來老衲就收令郎做個記名弟，同佢改名就叫做李修緣啦。好，方丈既然同小兒有緣，弟子自然贊成啦。入嚟，將公子抱翻入去。係。各位在下撩臂駁爵，大家請去偏廳享用啦。方丈，弟子另備齋菜，請方丈來進，弟子自當奉陪。請。春芳夫人，少爺喺邊度啊？回稟夫人，少爺佢今朝早一早入咗問心樓，除咗食早飯之外，仲未出過嚟啊！我哋李家呢座問心樓係供奉佛祖嘅地方，估唔到除咗老身之外，修緣竟然係好佛之人。老爺指望修緣將來考取功名，謀取一官半職，光宗耀祖。而家修緣未曾考取，老爺就病體沉重，我真係擔心。哎呀，夫人，我差啲唔記得稟告添，老爺有請啊！我即刻到。老爺，夫人，老爺，今日精神好翻少少啦嘛？不外如是。修緣呢？佢喺問心樓用心攻讀。修緣呢個仔自小聰慧，五經四書、諸子百家都背誦得滾瓜爛熟，將來必定可成大器嘅。但係，我唔放心嘅就係佢特別喜歡研究佛道。如果佢全心向道，咁我哋李家老爺啊，不如幫佢定埋親事。劉家莊劉千戶嘅女兒家教森嚴，又同我哋門當戶對，年紀亦都同修緣差不多。
不如就派人去劉家提親啦，好嘛？咁都好，我怕我呢個病都支持唔到幾耐噶啦。老爺，夫人你就全權辦理修緣嘅親事啦。我已經委託咗你細佬，以後照應你同修緣噶啦。老爺，我死咗之後，夫人你千萬要撫養修緣成人。咁我喺九泉之下，亦都眼計啦。老爺，看到對面的騎兵營列嗎？看他！喂，有嘢睇啊！喂，有嘢睇啊！喂，快啲嚟睇啊！咩事咁大不了啊？你哋睇下呢張尋人告示啊！係李善人嘅家眷尋子李修緣嘅告示啊！李善人早幾年已經死咗噶咯噃，乜連個仔都唔見埋啊？你有所不知啦，李善人夫婦當年喺國清寺求子，神靈庇佑天賜麟兒，就係而家呢一位李修緣公子啦。據講佢啊才高八斗，滿腹經綸添噃。哇，咁有才學嘅人，咁佢點會無緣無故拋下家園咁一去不返噶？原來呢位李公子十分喜愛研究佛道，聽人講，自從李員外死咗之後，到咗佢18歲就看破紅塵，立志出家。咁佢去咗之後，李家嘅事就交俾李公子嘅舅父黃員外打理。黃員外係曾經派人四周圍打聽附近嘅寺院啦，但係冇結果喎。於是啊唯有出此告示，如果有人將李公子帶翻嚟，借白銀100兩；如果有人知道消息，淨係送消息咧，都有借銀50兩啊！哦，喂，係啦，究竟有冇李公子嘅下落咧吓？梗係冇啦！黃員外派人揾咗3個月，點知係咩消息都冇，於是貼出告示咯。哇，賞銀咁豐厚，不如我哋都去幫手揾下咯。話咁易咩？每逢寺院都係坐落於崇山峻嶺，等閒之事唔係咁容易去到嘅。若然李公子真係看破紅塵，遁跡空門，佢嘅決心真係唔少啊。不過就太可惜啦。阿彌陀佛，施主光臨敝寺，有何貴幹呢？借問小師傅，呢間係咩寺啊？施主你一定係外來人啊！呢間係西湖飛來峰靈隱寺，當家方丈係9世比丘僧，法號圓空長老。小師傅，實不相瞞啊，在下李修緣決心出家，望小師傅引見老方丈收容在下啦。哦，施主睇你眉清目秀，係個讀書之人，出家並唔係咁容易噶噃。小師傅，在下誠心而來，乞求小師傅向老方丈引見。咁好啦，施主，請跟我嚟啦。有勞。Für König und Vaterland。
施主，請稍後。好，貧僧入去通報一聲。施主，方丈有請。請。南無阿彌陀佛，老衲身在寺中，一早就算到施主上山，有失遠迎，罪甚罪甚。元空長老，何須客氣呢？仲以為係邊位添，原來係西天金身降龍羅漢降世，奉佛法旨為渡世而來嘅。施主，請行前3步。哦，我切！老方丈因何擊我3掌呢？善哉善哉，你本為知覺羅漢降世，投胎為人，奉西天如來法旨度脫眾生。因為你如今託為人身，執迷不成，所以3掌係打開你嘅天門，露出金光、佛光、靈光3光。等你知道自己嘅根本源流，好行佛法。弟子如夢初醒，老方丈，請受弟子一拜。從此之後，你就係老衲嘅弟子，起名法號道濟，就喺呢間靈隱寺參修。將來嘅因果，我早已知道。道濟，你去啦。多謝師父，弟子知道。師弟，有咩事打鑼打鼓咁嘈啊？廣亮師兄啱啦，咩啊？又係癲和尚啊！佢又是偷師兄弟啲錢去買酒飲、買肉食啊！道仔係啦，我身為監子，竟然管唔到一個瘋癲嘅道濟，我都唔明白主持方丈點解唔理佢嘅。係啦，又飲酒又食肉，做和尚理應食齋噶嘛？點解佢乜嘢清規都犯齊晒，都仲可以容許佢留喺寺中嘅咧？唔通主持方丈真係老懵懂？師兄你睇下，咩時候大驚小怪啊你？山門上面貼住張當票啊！咦？額大紅袈裟一件，哇！師兄啊，最近你咪新做咗件袈裟嘅？係啊 ，Unit Assemble。哎呀，真係大膽啊！呢個癲和尚竟然將貧僧嘅新袈裟偷咗去典當，仲唔幫我攞張當票去當鋪度贖翻件袈裟？師兄啊，張當票貼得好實噶，跌唔甩啊！除非將個山門拆咗落嚟，咁就拎佢當好啦。哎呀，激死我啦！我要面稟方丈，將佢治罪先得。Stand ready. Unit assemble. 阿彌陀佛，廣亮，做乜嘢怒氣沖沖？回稟方丈，道濟不守清規，經常偷盜寺中師兄弟嘅衣服錢銀，
換酒換肉，按佛門清規，實應將佢治罪嘅。無莊無證，焉能將佢治罪呢？你哋暗中訪查，如果有莊有證，就帶佢嚟見我，係咁啦。係，方丈有理。師弟啊，你就同埋幾個師兄弟留意道濟嘅行藏吓，一有莊證即刻稟報啦。謹遵師兄吩咐。Get into position. Form up. As you command. Yes, Captain. Hold steady. We're the shields of the nation. 人人叫我做癲和尚， Form up. 街坊又叫我道濟做濟癲。其實真癲假癲係有乜分別呢？最緊要就係我有飯食，有酒飲。酒醉飯飽，於無足矣啊！Position. Units assemble. Advance. 飲足酒，食飽飯咁。嗰件衫脹卜卜嘅，好似收埋啲嘢衫裏邊喎。梗係人是偷嘢頂啦！廣亮師兄吩咐過我，要人裝兵鑊，今次你捉就到邊？喺邊度啊？等我嚟幫手捉埋一份，有炒啊！捉炒啊！喂，道濟，你笑咩啊？捉炒啊！你話係咪捉到賊啊？回師兄，我負責看守大殿嘅，我見到道濟鬼鬼祟祟由後殿出嚟，懷中好似藏咗大量贓物咁啊，所以就明落捉賊。係咯，捉賊。係喎，佢收埋啲嘢喺件衫入邊，一定係賊贓啦！人係帶道濟去見主持方丈。喂，做咩嘢喎？做咩嚟捉住我啊？啟稟方丈，道濟人贓並獲，請求方丈發落。哎呀，老和尚，我一向就問心無愧嘅，你係知道㗎。道濟無禮，見到方丈你仲唔叩頭？免道濟，你不守清規，偷盜寺中物件，該當何罪？應該自毀衣缽，逐出寺門，不准為僧。我重重責罰佢就算啦。道濟，把啲教犯偷咗嘅嘢出嚟。哎呀，師傅，佢哋明明就係欺負我嘅，我喺大雄寶殿瞓覺啫嘛。我見到地上邊啊鋪滿晒塵土，又冇嘢載喎。咁我咪掃埋晒嗰啲塵土，用自己件衫載住咯。嗱，你唔信俾你睇下嗱，你睇啦。哇，乜全部都係泥同埋瓦片嚟㗎。廣良，你真係大膽，外好人為盜，應得重責。人係響板時候，方丈啊，我仲快啲攞響板。今次嘅事既然關你事，係啦。多謝師傅啊！走，又，無是無非到春秋。今日方知出家好，後悔當年作馬牛。終日快活嘅冇人管，
也沒煩惱，你也無憂啦。濟世活佛第一回，葉世雄監製，吳偉榮編導，麗生編劇，並且由曾月娥、魏便利、朱曼子、溫泉、林有榮、陳炳球、丁家湘、譚翠蓮、車心梅、蔡雅閣、陳偉雄等聯合播演，現在經已播放完畢。何處是仙鄉？仙鄉不離房，眼前無尋常。心下有清涼，正裏乾坤大閒中日月長。若得安般份，都成別思量。唉，老天爺對我真係唔公平啊！不如喺呢度上吊，了此殘生吧啦！我道濟自出名人子以來，從來都未見過好似呢個人咁悲傷啊！仲好似想喺呢度上吊添啊！好，等我按名方一算先至得。有啦！原來如此這般。我都係一死，無謂留喺塵世啦！唉，死啦！唉，死咗就一了百了啦！死都好過生咯！哎呀，我要上吊啊！點解又有人要死㗎？仲係一個污糟邋遢嘅和尚嚟添。睇佢滿面油麗，似癲若狂，衣衫破爛，從來都未見過咁樣嘅和尚嘅。哎呀，我要上吊啊！喂，和尚，因咩事你要自尋短見啊？你有所不知啊！我師傅同我化咗3年啦，日積月累先至儲到5兩銀。我奉師傅之命去買2套僧衣僧帽。唉，因為我好飲2杯，喺酒館中就飲醉咗，就唔知喺邊度跌咗5兩銀。我諗住如果翻去祠堂咧，就一定會俾師傅鬧嘅。我越諗越冇意思，不如喺度上吊啦。喂，和尚，你為咗5兩銀啫，係嘛？邊個至於死啊？我袋裏邊仲有5、6兩碎銀嘅。嗱，話唔定我都係落難之人啦，留低都冇用啦。不如就俾咗你啦，嚟。咁就好喎。只不過你呢啲銀兩就唔夠我嗰啲銀兩好喎。嗱，又碎又有斑點嘅。天下間啊，竟然有呢種人嘅！我施捨你銀兩，你仲嫌三嫌四？和尚啊，你就將就啲用住先啦吓。唉，將就啊！好啦，咁我走啦。和尚真係不懂人情世務啊！俾銀兩佢，連性命都唔問就走啦，真係無知之徒。哎呀，我呢個和尚係真係冇用嘅，一見到銀兩啫，就乜都唔記得啦，都未問因公你貴姓添。點解你又會喺呢度上吊尋死呢？唉，總之係一言難盡啦。
唉，我姓董，名士宏，前唐縣人士嚟嘅。我係一個打金手藝匠嚟噶。老婆死得早，咁啊剩低一個玉姐。家母啊年事已高，體弱多病，唯有將玉姐暫時賣俾阿顧進士做婢女咯。唉，訂好話10年之後贖身嘅，點人50兩。後來老娘病死咗，我啊獨力支撐，努力工作，積聚到60兩銀，預備去臨安將女兒贖翻出嚟。點知去到原來顧進士已經搬咗，都唔知道去咗邊度做官。咁我一時失意，入酒館嗰度買醉啦。酒醒之後，連贖身銀都冇埋，有咩辦法唔去死啊？哦，原來你又係為咗唔見咗銀兩去死嘅。好啦，咁你去死啦吓，我走啦。喂，董事宏啊，你真死定假死噶？我真係要死噶，你又想點啊？哦，如果你真係想去死嘅，不如做埋一個人情啦。你身上呢套衫都值5、6兩銀嘅，咁你死咗都係俾啲野狗咬爛嘅啫嘛。不如啊，除咗俾我乾淨來乾淨去咁咪仲好。你個和尚啊，真係可惡。